Cynthia，咁我中文名叫林杏萱啦。咁我平時我嘅興趣就一睇我個樣知我就係為食啦，跟住我中意唱歌啦，仲有我中意去旅行嘅。咁咧其實我已經曬黑咗好多噶啦。我諗翻其實前排都係白淨噶嘛，但係我去咗好多地方啦，咁又做嘢同埋玩嘅。咁我去咗馬爾代夫啦、沙巴啦，跟住海南島啊。前排咧就去咗雲南，咁都係影相嘅。係咯，希望你哋會中意我啦。今日影相其實係點樣講呢？好突破咯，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我平時係好少，即係我有 sexy，即係有着 bikini 啦，但係好少我係着內衣啊咁樣影啲咁 sexy 嘅相。但係其實我不嬲都係想試下影一輯係靚嘅而又 sexy 嘅相，又完全其實我成日都好想着男朋友嗰啲衫咧，即係嗰啲叫咩咧？恤衫咁樣嘅款啊，咁就影咗一輯比較有啲 sexy 啦嘅相，希望你哋密切期待咯。咁喺屋企唔會影㗎嘛，即係我會着佢啲衫，但係即係喺屋企又唔會即係攞佢啲衫嚟。但係最近呢啲公開活動暫時就未有啦，但係如果想見到我咧，遲啲都會可能喺呢個某卡拉 OK 啦，同埋一個某大品牌嘅一個啤酒品牌咧，一個 print ad 會見到我嘅。咁之後嚟緊我都會飛海南島做嘢啊，我哋都係影雜誌咯。但我覺得唔係一定要係好大就係有美感咯，即係我覺得點講咧？可能瘦嘅個身形，但係有少少身材，其實反而我中意呢啲多啲咯，即係我唔中意一味哇咁樣，我麻麻地呢個就係點講啦？我見到有個男仔係 OK 嘅，即係譬如我中意古天樂嗰啲咁樣黑黑實實啦，跟住有啲鬚又覺得好似幾 man 喎，咁點解要有肚腩咧？有少少肚腩其實我唔介意嘅，即係啲咁多，我覺得係好有安全感咯。即係可以好似用個肚腩保護我，即係點講？有少少肚腩好過啲骨慘慘嘅男仔。其實我唔中意肌肉佬，即係我中意睇落係 fit 嘅身形，但係我又唔中意嗰啲咧幾舊嗰啲咧肌肉嗰啲，我麻麻地嘅呢個人。大家記住留意寫真月刊7月20號，記住去買啦！